咁大雨，我都冒住呢個大雨嚟同你哋介紹好食嘅嘢。知道啊，除了這個臭豆腐之外呢，我還沒吃到別的一些界外小吃嘛。好了，有點美了。Let's go。呢個係滷水豬腳，滷完之後再去烤。下雨天的好處是什麼？就是不用排隊吧？你對，看。你今天就是好點，那熱。乜都好惹味啊，同埋好香啊！我係想吃這些。我發現我自己嚟到長沙之後愛上咗頭腳嘅喎，因為好好食啊！好脆。好食啊，非常推薦。OK， 阿姨，如果我們要去再打卡另外一家美食，推薦哪一家？啊，那就點知咪點知吧。好的，謝謝，拜拜。哎呀，好食啊！其實咧，生活就係可以咁簡單，你明唔明？一齊去經營一個生意，好心痛啊！好香，好吃，好香。好脆啊！佢脆得嚟咧，佢有種焦糖嘅感覺喺外面。我本身頭先嗰間我話我唔中意食炸嘢，但係佢真係好食。我覺得我下一次咧翻嚟嘅時候咧，我要買呢個俾啲姐姐食啊，係咁好食咯。睇到我已經食咗好多樣嘢啦，其實仲有半條街都未食嘅，所以相信咧，你知道點解我而家嚟到長沙做嘢咧，係唔會餓親，仲要係有機會肥咗添。但係唔緊要啦，最緊要係幸福嘅肥，幸福嘅開心啊嘛！你哋快啲都一齊嚟長沙啦，拜！